你邊位？係啊，點啊？OK，冇問題，我轉頭打返俾你。拜拜。繼續。係。繼續啦。係，請問點稱呼㗎，小姐？大聲啲啊！請問你點稱呼㗎？嚇，你啱啱唔係同我傾嘅咩？係啊，因為我一直都未問你點稱呼啊嘛。哦，你個姣姣咯。姣小姐。哦，你真係咁叫我姣小姐㗎？咁我應該點樣稱呼你呢？或者可以尊重翻你咯？咁你細細聲叫我姣閪得唔得啊？都冇問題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或者你係喺邊度裝翻，或者呢邊同你出有冇我哋嘅光纖覆蓋先啦。啱我聽唔到你講叫咩名㗎？我叫 Danny，姓鄭㗎。有冇花名啊？Danny 咯。叫大雞得唔得啊？呢個都係稱呼嚟嘅，或者小姐你中意嘅，其實都可以稱呼翻呢個冇問題。係咩？大雞雞咁咯。係啊。你咪繼續講咩？係啊，其實個計劃介紹完㗎啦，咁或者你登記我呢邊，我可以同你攞翻啲資料，同你登記翻。你個地址喺邊度安翻啦？咁譬如分期啊，我當分期啊，一年交幾多月啊，一次過交嗰啲你都未講俾我聽。呢邊應該講就逐個月交㗎咯，都係有現金或者我唔可以交晒嘅咩？有咩嘢送翻啊？而家嚟講，如果裝埋電視就可以會有多啲嘢送。你裝唔裝埋電視啊？電視有冇睇鹹片啊？有成人台嘅，要額外你咁大聲加翻咯。你咁大聲做咩啫？哦，唔好意思啊。有人聽到啊，我怕醜㗎。哦，唔好意思。你繼續啊。係啦，咁或者你想喺邊度安裝翻？你咁樣講晒㗎啦？係啊，個計劃完整㗎啦，已經係。一姐你有幾多佣金啊？服務可唔可以好啲啫？幫襯你嘅感覺都一啲都唔好。其實你係指售後服務定係邊方面啊？想問下你啊，知咩叫菊花？清楚喎。真係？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好多水啊，抹一抹先啊。係。等一陣得唔得啫？哦，冇問題。真係？係。請問有冇拍拖啊？真係冇，即係呢邊真係同工作無關咯，冇。有冇拍拖？拍拖啊？有定冇啫？我唔係問呢樣嘢咯。係。好唔好聽啊？我想問。我講嘢咯。當然好聽啦。講真心話喎。係啊。使唔使繼續聽啫？我講嘢咯。想唔想啫？如果我哋即係會係而家同工作有關嘅話，其實我哋都好願意繼續同小姐通話落去咁樣㗎。我問你，想唔想聽我講嘢咯？私人問嘅啫。係。咁想唔想聽啫？或者你係咪需要登記，或者呢邊我揾翻張方同你登記翻啦？我係啊，但我想問你，你都未答我。係。即係點啫？好聽咯。講真心話喎，唔好聽都冇所謂㗎。係啊。你好敷衍我喎。係啊。咁你唔想聽啫？嚇？其實呢邊同你登記翻啦，或者你係想喺邊度安裝翻個小姐？咁你係咪幫助我先？冇問題啊，你想喺邊方面可以幫到手啊？你幫助我幫翻你啫嘛。冇問題啊，請講啊。你驚俾人炒啊？當然唔會啦。咁咪係咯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呢邊都會因為而家條線都會要係同工作有關，因為都有唔同嘅客人打你1083查詢電話嘅小姐。聽唔到？
因為都有唔同嘅客人都會打嚟1083查詢。咁你之後再處理啫。哦，唔係，即係如果你登記嘅話，我當然想同你盡快登記咗，會安排招稅同你裝翻咁樣樣噶嘛。咁我有冇得見下你㗎？呢邊因為我哋暫時都係。你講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係唔想係咯阻住小姐你嘅時間啦，同埋阻住其他客人查詢電話咁樣樣咯。即係你話你唔想幫我啫，而家。想啊，咁你因為你話要登記上網嘛，就要裝。咁你有冇幫我解決下啫？解決邊方面啊？咩啊？解決翻邊方面啊？你想？欲火啊！我嘅電話呢方面嚟講，暫時都只係。有咩留手提電話俾我啊？呢方面。我幫你簽冇問題，聽唔到？咁電話咁。係啊。講嗰啲嘢都係我扭轉曲講得㗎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如果我哋嘅談話內容都繼續呢啲咧，其實我哋呢邊會係決定收錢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姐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呢啲真係同工作無關咯，而且我哋條線路都有係即係會係服務翻香港。咁我問你大唔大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如果再係呢啲內容，我其實呢邊會收錢㗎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咁緊要啦，咁繼續講啦。係啊，咁或者你係喺邊度想裝翻個服務啊？但係之前要交咩文件俾你先？唔需要㗎啦，因為呢邊我同你喺電話上登記翻就 O K 㗎啦。肯定㗎。係啊。係啊，或者等翻寬頻個熱線俾你打過去安裝翻啦，好嗎？即係你叫我打過去申請咯喎。冇問題㗎，其實都係為翻公司服務嘅啫嘛，因為你。即係你已經唔做我生意咯噃。唔係咁講嘅，因為我哋呢邊都會想，即係當然你要登記嘅話，我呢邊就同你攞資料咯。咁請問你嘅全名係？你俾個電話我。係啊，未有其他電話。如果你想喺我呢邊登記，就再打1083嚟揾翻我鄭生 Danny 就冇問題㗎啦。係。係啊。咁你決定幫唔幫我先？咁你使唔使做我張單先？係啊。你做嘅，咁你咪幫下我咯。576-115咯，絕對唔會肥啊我。Sorry。我話我576寸高啊，115啊，唔肥㗎。如果登記嘅話，其實我哋係要翻身證號碼同埋全名咁樣樣㗎。係啊，我知。安裝翻地址，因為最主要都要係有我哋嘅覆蓋咯。咁因為如果個地址冇覆蓋，我叫你幫下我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幫你邊方面啊？咁你咪唔傾就算啦。哦，咁我哋呢邊先收錢㗎啦，多謝電話先㗎。真係 cut 啊？你會唔會係仲有工作上面嘅查詢咧？請問？咁冇癮㗎你。你話冇誠意就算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多謝電話。